過年就有好多大魚大肉㗎啦，當然唔少得到靚得嚟又有營養嘅齋菜，就係我哋嘅荷塘月色啦。我哋嘅廣東嘅街市咧，你樣樣執少少都唔會被老闆打嘅。淮山好養胃嘅，呢嚟炒咧佢係好爽脆嘅。呢水浸住先就唔會發黑㗎啦。荷塘月色就使用唔到蓮藕㗎啦，切薄身一啲。同樣都係用水浸住佢，防止佢黑。甜椒我哋放1/4隻，每隻色都放咁樣好睇啲。炒出嚟咧佢會更加香。呢啲係又甜又脆嘅。呢個菜每樣食材都用少少啊，其實好適合你要煮幾圍枱陣時就會用得晒啲食材㗎啦。仲有啲甜豆、木耳同埋紅蘿蔔就搞掂啦。先嚟焯一焯水啊！想蓮藕脆出嚟白雪雪咧，我哋要加少少糖同埋啲咁多嘅白醋，再淋2圈油。焯水都有順序㗎喎，要先放蓮藕，焯佢10秒8秒之後咧，我哋再將木耳、甜豆同埋胡蘿蔔都放埋去焯水，仲有淮山。焯到啲水再次滾起身，就可以將啲食材撈起。炒之前咧，先係爆香啲蒜片同埋甜椒。啲蒜片咧，我哋切到咁樣比較厚身一啲，將佢炒出啲香味。聞到香味就可以將啱先焯咗水嘅食材都倒埋落去啦。用大火嚟兜兜佢，即刻就可嚟調味啦，加少少鹽、少少鬆鮮絲或者雞粉、幾粒仔糖就得啦，調一調味。兜2兜好快手嘅呢個菜，最後打返少少薄芡。薄芡咧即係呢啲好稀嘅生粉水啊，5分鐘就可以搞掂呢個菜啦。條名聽上去好高端嚇，其實做起身係好簡單嘅一個菜嚟嘅，好清爽嘅呢個菜。第一次同大家分享咁簡單嘅快手菜啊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呢？快啲跟住邊媽整呢？哇，好清爽啊！即係過年食咁多油膩嘢，整翻個荷塘月色啱晒，即係一食咧停唔到手。